晨，我叫朱燕萍。好啦，嗬。咁咧，我呢個咧就係真係我覺得好好咧，就係你好似阿玉鳳咁坐喺度，咁咧就當我一隻手咧，咁你一隻手咧咁樣，你朝朝用啲 lotion 啊，我覺得由頭碌到落尾。譬如我對腳咧，咁你下次做 lotion，呢啲腳邊，呢啲咁，呢啲側邊啊咁，呢度捽佢，呢度捽佢，嚇呢啲嘅側邊，我當我對腳，我哋咁捽佢咁樣。你就揾緊度好似玉鳳咁坐好佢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做運動。譬如我哋好似咁凍出唔到街，咪用呢個咯。出到街我哋就拉下筋扯下都係好好嘅咁樣。所以咧我就咁我就好開心啦。夜晚最好啊！夜晚最好咁樣捽啊！你瞓唔到覺咧，捽下佢。文花教我哋又咁呢個捽，係啊！最緊要係搽啲呢啲手腳咧，搽啲潤膚露。如果你唔就咁捽佢咧，有啲痕，有啲唔舒服㗎。做啊，日日都要做㗎。如果唔係我哋啲筋咧係會縮㗎，冇辦法啦。好似我有20幾年有個姊妹入咗去醫院，咁我去探佢，老人院係咪醫院添？咁佢個仔就請咗個物理治療師，佢好似我咁樣捽佢就痛到佢喺度喊，喺度嗌救命，唔肯捽住佢都坐輪椅。所以弟兄姊妹啊，如果唔想咁快坐輪椅咧，我哋下半身個事就係叫做終身運動，我哋好緊要啊，對住自己。各位弟兄姊妹，有呢條祝福棒咧，幫到我哋好多功勞嘅。不過咧，我自己咧好後生到今時今日，一對腳咧就痹嘅，就係唔瞓夠瞓唔暖嘅，成日都係痛嘅。咁我依家有呢條祝福棒咧，我自己無能為力。我點解我成日瞓咧隻腳唔暖嘅，成日痹啊，行落個地下咧就冇知覺喎，著鞋都冇知覺喎。我揾條棍喺地下度，係咁搓，係咁碌，係咁搓碌到成個月咧，咁啊就瞓夠咧就一路好啲，一路暖啲喎，同埋行路都覺得有啲知覺喎。我覺得呢條嘢好幫到好大，幫俾我好多。多謝你嘅分享。咁我想你可唔可以示範下點樣碌你搓乜嘢？咁我係放條毛巾喺地下度，咁喺度碌下坐穩咯，坐穩。坐穩，你啲咁樣碌下，你唔好淨係任佢碌嘅喎，你要俾啲力，個腳底俾啲力咁樣喐下咧，佢又好大幫助你嘅，真係你要試下，你唔信啊！不過唔係一朝一夕嘅喎，你要正常做先得嘅喎。你每日做幾耐啊？我每日做50次到嘅喎，我有心機啊做多啲，冇心機啊做50次係咪啊？